我哋嘅中文呈分試備戰錦囊咧，終於出世啦！呢一本書仔，我叫佢做呈分試界嘅白花油，內容貴精不貴多，但係佢會喺你最需要幫助嘅時候咧，救你一命啦！好快咁樣睇下呢本書嘅內容包括啲乜嘢啦？嗱，有6大文體嘅必出題型同埋相對嘅解題攻略啦，然之後仲會有呢一個修辭手法。標點符號，同學最常錯、最容易混淆幾個修辭手法同埋標點都寫咗喺入面㗎啦。最後仲有個上錯字一覽表。呢本雞精筆記嘅內容呢，係黃老師睇過幾百份學校試卷，改過幾百份學生嘅試卷，你哋上錯同埋學校必出嘅題目嗰度歸納出嚟嘅。所以考試之前呢，如果你哋肯揭一揭睇一睇嘅話，包保你哋執翻幾分大2分翻嚟。雞精筆記出爐啦！有興趣買嘅 PM 我哋或者留言話俾我哋聽。